各位錶迷，你哋好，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嗱，今朝一起身嘅時候咧，就收到個消息就係咧9號風球啊！我哋出面係9號風球，我相信咧9號風球咧，大部分嘅錶迷咧都會留在家中，咁但係有部分錶迷咧可能都係盡忠職守咧，會繼續工作嘅。咁啊嗱，啱啱再收到準備緊拍呢條片嘅時候咧，就啱啱收到消息係而家係10號風球添啊！咁所以大家記得注意安全。咁好啦，嗱，豬仔咧第一隻介紹嘅推介咧就係一隻 CCCP 嘅一隻蘇聯軍錶。咁啊佢就呢隻咧係一隻應該係海軍錶嚟嘅。咁 CCCP 咧一直咧都係以呢個蘇聯時代嘅手錶啦作為設計主題嘅。咁包括咗佢哋嘅藝術啦、科技啦、軍事嘅風格啦作為佢嘅設計背景。咁當時咧蘇聯咧其實咧都係當代即係當時嘅蘇聯咧，其實咧都有好多個領先嘅領域嘅喎，咁包括咗咧佢哋嘅製造業啊，咁因為咧我睇翻鐘錶嘅時代咧，其實咧當時蘇聯咧嘅製造業咧亦都係屬於一個領先嘅階段嚟嘅，咁喺尤其是喺 mechanical 嘅機械錶裏面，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呢一隻 CCCP 嘅蘇聯嘅海軍錶俾大家。咁啊嗱，你見到佢用上咗黑色錶盤啊，配搭咗橙色指針、藍色嘅 bezel 外圈、螺旋式鎖錶冠，配合翻150米嘅防水，要寫150米防水嘅。嗱，佢採用咗咧呢個Sapphire 嘅一隻機芯Sapphire Mechanical 嘅機芯喎，係一隻當時莫斯科第2大工廠製造嘅機芯啊。咁我哋見到佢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21600嘅震頻啦動力儲能去到40小時嘅一個機芯嚟嘅。咁螺旋式鎖錶冠咧，你見到錶冠咧做咗一個好強悍嘅護肩位置啦咁完全同呢個錶冠貼合嘅。咁錶冠上面咧都用翻星星嘅 logo 啦蘇聯通常都用星星 logo 啦 ，CCCP 呢個品牌都係下面有4粒 logo 喺度，4粒星星嘅 logo 喺度嘅。咁其實咧佢個錶嘅內影咧都寫住咗150米嘅防水，不過咧佢就唔係用英文字咁但係咧我又寫住150，跟住寫住咗呢個 METPOB 咁呢個係俄仔文啊，應該係。咁而下面呢度6時位置寫住咗 automatic 嘅，應該我估係因為咧佢個拼音咧就係 ABTOMA mat， 呢個係應該都係蘇聯字啦咁啊寫住咗喺個內影嗰度嘅。好啦，咁啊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咧轉落去嘅手感咧好順滑喎咁120K 嘅，好紮實嘅個手感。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下佢個側邊個狗牙坑先，個狗牙坑都非常之順滑喎。嗱，呢一隻咧應該係大錶徑嚟嘅，望落去目測咧有42M 左右嘅錶徑42M 左右錶徑，而個 ending 咧就用咗實心鋼琴嘅 ending， 錶腳位置做咗拉絲花紋，延伸到側邊部分咧反而做咗光身咁呢個我反而覺得比較得意嘅，應該軍錶咧側邊嘅位置咧都係做翻呢個拉絲花紋，但係佢側邊咧就做咗拋光嘅。錶腳位置做咗拉絲，耳襟位置做咗拉絲花紋，錶帶咧都做咗實心鋼帶嘅做咗呢個拉絲花紋嘅，咁好紮實嘅條錶帶都佢就有別於一般板帶，有少少卜身嘅佢呢個係。好啦，咁我睇埋個錶扣先，嗱錶扣咧都有佢 CCCP 嘅 logo 喺度啦咁亦都係有翻4粒星喺度嘅。好啦，咁嗱呢個撳掣打開先，一個 double lock 嘅錶扣，咁就做咗3粒窿，2粒微調位，雖然做咗短扣咁但係咧佢都係做咗一個多微調窿啦我哋叫做。好啦，咁我剔開咗先。咁嗱呢個撳掣打開咧做咗光身嘅薄橋噴砂嘅。睇埋個錶底咧，嗱錶底咧佢都有寫到佢嗰個呢個品牌嘅一個系列啦，但係應該叫做 Cam Tricker 呢個 Cam Tricker 嘅系列 Cam Tricker Diver， 因為呢個手錶叫做咁寫住 Stainless Steel 啦All Stainless Steel 啦。咁嗱，你見到頭先我都講過啦，佢就用咗呢個Sapphire 嘅一個機芯啦，佢自己嘅莫斯科嘅機芯啦莫斯科工廠製造嘅機芯。咁佢玻璃咧都用上 CCCP 個品牌好興個底蓋玻璃咧，就用上咗紅色嘅一個玻璃嘅有顏色嘅玻璃，咁都幾獨特㗎，即係
呢個佢自己品牌嘅一啲 icon 啊嚇，跟住咧寫住咗 water resist 啦嚇，150mm 嘅防水。咁其實呢度又寫住咗 CP7048嘅一個 model number。咁係喺網上面都揾到一啲資料嘅。咁啊佢定價就$600嚇，$600美金。咁啊豬仔界有個超順 offer 俾大家啦，因為我話出面咧而家打風咧都好犀利嘅，風聲嘅。咁啊豬仔咧就有個韋柏颱風架，咁啊幾多錢咧？呢隻 CCCP 嘅Diving Watch 嚇，呢隻海軍錶嚇 Diving Watch， 咁啊150米嘅防水。咁等陣間先講價錢俾大家聽，咁啊試下照下個夜光俾大家睇先嗱。雖然我而家呢度咧就工具比較有限啦，因為我喺屋企拍片俾大家，我就冇翻到公司啊，10號風球都冇車嚇。咁我個夜光咧時分針加埋秒針頭都帶有夜光嘅，我幾中意佢做咗冇黑色面，再加上咗橙色指針啊，配搭咗呢個銀色嘅內影邊框，同埋咧撞翻呢個藍色嘅 bezel 外圈，咁啊成個配搭咧好順眼嘅，望落去中間有條保留翻十字等邊線嚇，咁啊橙色指針咧大橙針咧就好搶眼嘅嚇，不論喺其他嘅品牌手錶裏面啦，都係如果用到大橙針咧，都係比較搶眼一啲嘅。咁好啦，嗱呢隻錶咧就係一隻 CCCP 嘅蘇聯設計主題嘅軍用錶啦，軍工錶啦嚇，咁啊亦都用上咗蘇聯機芯嘅。上次我介紹過一隻咧，就係用上 Miuta 機芯嘅新裝嘅，咁呢個用翻呢個蘇聯機芯咧，更加有佢嘅味道特色啊！咁我試下向下轉動，放開咗錶冠上鏈俾大家睇下，feel 下個手感，話俾大家聽先。好啦，上鏈。咦，上鏈個感覺咧，佢就比日本，佢近似日本機芯嘅，都係同樣咁順滑，感覺上面再比日本機芯輕一啲，係啦，個感覺輕一啲。上鏈嘅時候個手感嚇呢隻Safa 嘅機芯，好啦，跟住剔起咗咧有停秒功能嘅，都係有停秒功能。咁我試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嗱校嗰個手感咧，同日本錶分別不大，如果上鏈嘅手感咧就完全同瑞士錶唔同。比起日本我哋平時玩開嘅精工 NH 啦，或者 Miuta 8系咧，個感覺咧再輕身少少嚇，再輕身啲嘅。咁順滑度咧就差唔多。好啦，咁試下向下轉動校力先。嗱，向下轉動校入力咧個感覺咧就似呢個 Miuta 突聲嘅，一格格跳嘅。好啦，校完晒之後咧，撳翻入去向上轉動，鎖翻架錶冠，咁佢跳日曆個手感咧就再比呢個 Miuta 個手感咧更加之明顯啊，更加之明顯嘅，比精工亦都 NH 更加之明顯嘅，一格一格嘅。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啦，成隻手錶咧究竟重量同直徑係幾多咧嚇？呢隻Kamchutka 嘅系列 Kamchutka Diver。好啦，重量方面咧先磅一磅俾大家睇下。重量方面就去到197個 gram 喎嚇，有啲手感喎，佢降水都有啲手感嘅，係197個 gram。好啦，至於直徑方面咧，度埋俾大家睇下先。嗱，直徑方面咧就去到錶殼咧就去到43mm 嘅錶徑，43mm 錶徑嚇。咁啊呢個 bezel 圈都去到42.9啦，差唔多43mm 錶徑啦，都係。厚度方面咧14.3mm 嘅厚度嚇，14.3mm 嘅厚度，而 lug to lug 咧就去到51.8。嗱，如果中意大錶徑、中意 diving watch 嘅，又或者想玩翻隻蘇聯嘅軍錶咧嚇，用翻蘇聯機芯嘅話咧，咁呢隻就啱晒你啦。咁我試下戴上豬仔14.8 cm 手環，咁啊嗱，黑色嘅錶盤撞咗大橙針嚇，大色橙針嘅，咁呢隻係Kamchutka 嚇 Kamchutka 嘅 Diving Watch 嚇，用上咗呢個蘇聯製嘅莫斯科製嘅機芯。好啦，咁啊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聽錯啦，豬仔推介嚇，俾翻個韋柏颱風價大家啊。咁啊有個超筍價啦，出面咧一般都賣緊最平我揾到240幾蚊 $啦嚇，咁即係講緊千零蚊港紙嘅嚇，咁亦都係一般佢定價咧就係$600美金嘅，648即係4000零蚊定價啦嚇。咁啊豬仔推介超筍價，幾多錢咧？呢隻Kamchutka 嘅 Diving Watch CCCP 嘅一個品牌，咁啊俾翻個韋柏颱風價大家，呢個瘋癲價，咁啊
1028嚇1028 1028，咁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都得，話俾我聽你中意呢隻 CCCP， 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嗱，記住啊，佢係用 Sava 嘅莫斯科製嘅，當時係第2大工廠嚟㗎。咁而家我就唔知啦，我上網都係 Google 一啲資料啦嚇，因為豬仔咧始終我都未去過當時嘅蘇聯啦，而家嘅應該係俄羅斯啦嚇，我都未去過嘅嚇。咁啊，但係咧我上網揾一啲資料咧就當時佢哋嘅製錶技術咧都係屬於領先階段嘅，因為佢哋好早已經係同瑞士都有自家製嘅自給自足嘅零部件同埋自給自足嘅 mechanical 嘅 chronograph 嘅機芯嚇。咁啊呢個係比當時比起日本啊，甚至乎比起其他國家中國啊，都係領先嘅佢嘅機芯地位嚇。咁所以咧，我哋睇得到嘅佢哋，同埋咧我睇到當時咧係蘇聯時代嘅製錶業咧，佢哋年產量咁多工廠加埋咧，講緊幾百萬隻嘅手錶嘅嚇，每年製造幾百萬隻手錶。咁所以咧喺當代咧，應該都係一個屬於一個領先嘅地位啦。咁好啦，咁啊如果都想有翻一隻CCCP 蘇聯背景設計主題嘅手錶嘅話咧，咁啊不妨可以留意下呢隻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咁今日咧會陸陸續續都會有繼續豬仔咧10號風球都唔會停落嚟啊，繼續會拍片俾大家嚇。不過咧可能工具有限啦，因為喺屋企啦嚇，燈光上面啦都係比較冇咁就手啦，可以叫做嚇。因為平時都係習慣咗喺公司拍片俾大家嚇，咁啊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咁好啦，咁啊大家記得注意安全，我哋下集見啦。咁啊1028，咁希望你中意隻 CCCP 嘅推介，我哋下集見啦，拜拜。